單嚟到爬 Pavilion KL， 直擊媽媽又要嫁演員見面會現場，本身就知會好多人，但一到場真係逼到行都行唔到啊！你睇下前後左右全部都係人，企喺中間都有啲緊張，之後仲可以令佢哋握手影相，同藝人真係好近好難得啊！後邊仲有舞獅舞龍，好有新年 feel 啊！不過最精彩嘅其實仲喺後邊，後邊陳山聰同五姑娘落台親自派紅包啊，同 fans 活動到超近，先係全場嘅高潮啊！想睇有幾誇張，記得睇埋落去啊！大家再俾啲熱烈嘅掌聲，為歡呼聲嘅幫林成斌同埋陳山聰。記唔記得正話我講過咧？班藝人們喺檳城同埋怡保啲歡呼聲同埋啲掌聲非常之熱烈嘅。今次第一場喺吉隆坡，大家係咪要落力啲啊？俾啲掌聲同歡呼聲，大聲啲！係啦，歡迎晒我哋媽媽又要嫁嘅演員同埋導演。當然啦，我哋咧臨開始之前咧。陳山聰好似有個特別嘅表演要送俾大家㗎噃，梗係啦！嚟到我哋吉隆坡轉場，有咁好嘅舞獅，梗係要響一響鼓啊，好嘛？非常之好，大家俾啲掌聲陳山聰！黃金千萬兩，媽媽又要嫁，票房奪冠全馬！使唔使教啲口型啊，大佬？梗係要啦。其實咧，除咗你頭先喺度表演呢個打鼓之外咧，我剛才都同你一齊表演緊打鼓㗎。因為我未食飯個肚好肚餓，打緊鼓㗎都係。
好之後咧，我哋就望一望台嘅中間呢邊。好，抱住先啦，大家準備好啦嘛？好，中間，好，大家擺翻靚啲先。OK， 3、2、1，笑。OK，thank you， 開晒。Thank you。非常之有氣勢啦，喺度真係再預祝媽又要嫁，票房大賣，收視 number one。我哋望一望後面啲 fans，同佢哋打個招呼啊！後面啲 fans 俾啲掌聲同歡呼聲先，好似唔係好夠氣勢喎。冇錯啦，好，多謝晒，多謝大家，我哋而家同班阿姐傾下偈先。Thank you， 多謝晒 ，Thank you。大家有咪㗎啦嘛？係嘛？好，咁係咪好？我哋咁樣傾住偈先啦。不如同大家講下最重要就係呢一部電影幾時有得睇啊？大家好，我係媽媽又要嫁嘅導演 Teddy， 多謝大家嚟。我哋電影大年初一2月17日約定你哋啊！係啦，呢一個係比較重要嘅。講咗電影基本上之後，不如自己介紹下自己同埋角色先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Daniel 冯伟全，我在《媽媽又要嫁》演的角色是 Jane， 就是五姑娘的老公，謝謝。大家好，我係五姑娘啊！你哋可以叫我做媽媽㗎。喂，大年初一見啊！大家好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維維梁烈維。今次咧喺《媽媽又要嫁》入邊有一個好特別嘅角色，特別嘅身份，就係編劇啦。呢個故仔咧係我去創作出嚟嘅，希望大家會中意。Thank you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陳山聰，你哋好嗎？Thank you。今次《媽媽又要嫁》裏邊咧，我做阿哥，但唔知點解有個講段細佬。大家好，我係阿波。喂，俾我 feel 拍 feel 叫你兩聲，大聲啲！今次咧，我係做阿五姑娘個二仔，佢個細佬，希望大家咧過年嘅時候睇我哋媽媽。你把聲點解沙晒嘅？支龜壞壞地。係支咪嘅事啦嘛，係嘛？想同交換。但聽講咧，其實咧喺度都逗留咗1、2個月啦，都學到少少馬拉文嘅，係咪想 show off 下俾大家聽啊？有唔有？有唔有？你最勁啊！佢最多。嗱，我學識咗一樣嘢，叫做落啲醬奶。茶奶，好難讀㗎，好難啊！真係。落啲醬奶，大家有冇食過落啲醬奶？記住，過年食落啲醬奶，包你越嚟越多奶奶。咩奶奶？咩奶奶？奶奶啊！999長久啊！食咗啲奶之餘，梗係要睇媽媽又要嫁啦！嗱，我哋正話傾偈嘅時候咧，我都話到收視肯定 number one， 係嘛？我哋講定先㗎啦，我哋唔理㗎啦嘛，肯定 number one 啊 ！number one 或者真係好勁之後啦，有啲咩表示先？如果我哋呢個戲嘅收視真係可以去到好勁咧，咁我哋當然會原班人馬再去創作更加多嘅好嘅電影啦。不過就答應過大家嘅，因為戲入邊咧，我哋其中一個造型咧就係美少女清潔公司。咁如果我哋個票房好好，我哋就決定3個就着翻嗰套戲服咧，就喺出邊跑3個圈嘅。係啦，嗱，睇到啦！想唔想睇啊？嗱，佢哋兩個啫，我仲未應承嘅。你想要另外一個造型？有得唔應承咩？我諗住係着翻我一出場嗰件兔仔裝、兔女郎嘅裝，非常之正佢哋美少女，我係兔女郎 ，OK？ OK， 大家有 capture 到㗎啦嘛 ？cap 到有圖有 video 為證，一定翻嚟 OK？咁如果佢着嗰套衫咁樣跑，就唔係叫做落啲炸拉啦喎，係咩啊？就係落雞。
真係好啦，當然啦，我哋都非常之期待啦呢一部電影。咁最緊要咧就係大年初一，係嘛？大家一定要入戲院支持媽媽有要嫁。俾啲掌聲我哋班演員同埋導演。嗱，當然咧就唔可以齋係阿條影相嘅，都要同大家影相嘅，係嘛？大家咁遠水路嚟到，不如同 fans 影翻張相，好唔好？好啦，咁我哋有請我哋班師傅係轉翻過嚟。可愛嘅係獅子咁亦都龍獅，大家拉面，準備就緒。咦，我哋後面坐喺後排嘅朋友係咪都可以企起身啊？大家一齊企起身啊嘛，係啦。又要踴躍啲，好唔好？俾個位我哋大會攝影，前面嗰啲大聲啲，俾我哋大會攝影，大聲啲，大聲啲。好，大聲啲，老闆們都要大聲啲喎，好唔 OK 啊？好，準備啦！今個農曆支持你啊！定咗先。好緊張啊！你咁樣搞到我。我停咯，好，3、2、1嚟啦喎，好唔好？3、2、1。今個農曆新年要睇邊一套賀歲片？媽媽又要嫁。Thank you， 多謝晒，記住咯喎。好，我哋而家派翻啲紅包俾大家啦，好唔好啊？有翻少少嘅禮物送翻俾大家嘅。睇完成個現場其實都幾震撼，你點睇今日嘅氣氛？下面留言傾下啦，我哋下個活動見啦！